大家好，歡迎嚟到 Wally Magazine。今集咧繼續講翻銀行危機，但係今集嘅內容咧唔係會講單一係瑞信或者 SVB 咁樣嘅，最主要係想講咧呢次事件咧點樣有機會嚟到銀行咧就連環核爆，一個災難性嘅結局。咁講翻個後面嗰個原理嘅深入淺出咁樣。咁大家都知道啦 ，UBS 咧就嚟緊咧就即係收購瑞信啦，亦都係合併咁樣啦。咁由政府去 lead 啦。銀行危機大家都知道係由 SVB 開始，SVB 開始係由一個即係聯儲局不斷加息啦，導致佢債券價格咧係咁跌喎。然之後咧佢嘅資本即係下跌啦，咁佢係要發債提供一個即係嗰個銀行嘅基 basic 嘅 reserve ratio， 跟住唔夠，咁跟住去發債嘅時候，啲人咧唔 buy 啊，咁導致提供咗呢個即係銀根斷缺啦，出現咗問題啦。咁除咗咧 SVB 之外咧，我另外一條片講咗，唔詳細講啦，你睇翻我另外一條片咧 SVB 嘅。咁咧呢個咧就係講緊其實有好多間銀行都出現咗問題㗎啦，呢度係或者係將會出現問題，或者依家醖釀緊啦。咁消佛記啦，跟住 Signature Bank 啦，依家咧First Republic 咧係早輪其實話有10大銀行咧都會提供個流動性俾佢，即係夾份一齊俾咗300億美金咁出嚟咁樣提供個流動性。咁但係咧今日嘅消息咧講緊佢嘅再挫多47%，市值跌到剩翻22億美元啊！依家傳緊摩通都想出手去幫手。其實啲銀行點解要出手呢？因為都唇亡齒寒㗎。點樣唇亡齒寒？後面就會講個原因啦。其實唔知銀行啦、政府啦、拜登嘅政府咧，傳聞咧就係喺奧馬哈呢個地方咧，就見巴菲特同埋有20架私人飛機飛過去喎。估計都係啲銀行嗰啲老頂啊，全部喺晒度。大家圍一圍，喂傾，喂大家唔掂喎，而家咁搞法，喂點搞啊咁樣？咁好嚴重啊呢單嘢。咁另外咧，美國聯儲局咧，亦都咧吹雞啦，叫咗5大央行，大家一齊提供個美元嘅流動性啊，令到啲大家可以唱美元咧等等嗰啲可以用得到頂嗰個市啊。另外咧，瑞士嘅監管機構啦，包括就 Single Resolution Board 啊、European Banking Authority 同埋ECB Banking Supervision 咧，都係啲監管機構嗰啲大佬啦，都走晒出嚟咧，就講緊撐市咁樣啦，提供流動性啦，大家都係咁樣嘅嚇。好，經過一輪大家啲努力之後咧，個市場好似恢復翻信心，道指亦都升翻上去咯。咁但係咪咁就完呢？咁我就唔係咁睇嘅。咁或者未必係咪咁睇，我都唔知啊。我係咁講啦，我唔知啦，我冇水晶球啦。咁瑞信呢單嘢呢，佢後面嘅後遺症呢，唔係收購完咗咩嘢都冇發生過行咗去嘅。其實佢發行咗一個叫 AT1，叫做 Additional Tier 1嘅債券呢， write off 咗90%市值冇咗㗎。咁最大呢嘅新聞呢，就係話個 PIMCO 嗰度呢，就持有係最大嘅持有人嘅。咁咧呢個瑞信嘅 AT1 咧 Additional Tier 1呢個危機咧，你見到呢個叫可可債叫 Coco Bond， 一陣我再解釋一下。咁令到匯豐咧都呢個佢匯豐嘅 Coco Bond 咧都跌咗10蚊美金啊！跌咗好多啊，係啊，即係都連帶嘅關係。好啦，咩叫 Coco Bond， 咩叫 Additional Tier 1咧？呢度有解釋喺網上㗎啦。其實佢係一種咧unsecure 嘅嘅 perpetual bond， 即係冇抵押嘅一個即係佢冇一個 mature day， 冇一個贖回嘅期嘅，冇一個指定嘅贖回嘅期，即係永久嘅。即係話咧，你揸住呢個 bond， 佢就派息俾你咁簡單。而且一般係高啲息，高過一般嘅股票嘅利息當然高過存款嘅利息啦。咁通常就係話由 issue bank 咧去發行嘅，係啦。咁當然啲 bank 咧有權去 call 翻呢個 call back 呢個 bond， 俾翻錢嘅 principal 啦，即係債券持有人啦，喺某一個特定嘅時間段。咁佢都係 list 嘅，可以喺市場上咧就 exchange 嘅咁樣。AT1 咧其實係 Coco Bond 嘅一種。咁 Coco Bond 係咩咧？佢叫做 Contingency Convertible Bond。Contingency Convertible Bond 係咩咧？又要講翻咩叫 Convertible Bond。咁我今集又唔想講咁多呢啲。咁簡單啲嚟講咧，其實可換股債券，即係話咧
以前咧就係成百年歷史㗎啦 convertible bond，但係 CoCo bond 咧就係近十年咧先至興起嘅，近十幾年啦，即係金融海嘯之後。咁講翻傳統嘅 convertible bond 咧，就係一啲 corporate 咧，佢其實佢需要用錢，咁佢咧就發行一啲債券俾人買，買完之後咧嗱，呢個債券咧係一張合約嚇，我會俾息你，咁但係咧喺特定嘅時間咧，你可以將佢換成股票，或者係我特定嘅時間我唔能夠同你贖回嘅話，或者俾息俾唔到落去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執行咧 convert 以一個當初嘅股票價格咧就 convert 到嗰個股票。變即係將你嘅債券 convert 咗變成嗰間公司股票，你就變成一個股東啦咁樣咯，即係債主變股東啊，簡單啲嚟講嚇。詳細唔講啦，你哋大家如果詳細真係要去睇下翻啲專業嘅啲意見啦。好，咁啊講翻 CoCo Bond 之前咧，我調翻轉想講啦。其實咧頭先講緊AT1 咧或者 CoCo Bond 咧，其實咧銀行係點樣借錢出去咧？銀行咧係首先收到存款先借錢出去噶嘛。咁啊係咪嗱？咁係咪借收到100蚊存款借100蚊出去呢？咁絕對唔係啦，因為政府有個流動性啊嘛。嗰個就係話即係一個 reserve ratio 啊，個國家唔同嘅，有啲 reserve ratio 咧係25% 嚇，有啲咧係20%。咁啊，你大家有時都睇啦，國家即係中國嗰度有時會調高調低咁樣啦，就釋放幾多億嘅錢出嚟啦咁樣。咁有咗呢個規定咧，好啦，咁假設啦。呢個國家咧就係25% reserve ratio。首先喺呢度咧，銀行家咧就唔好嚟查我台啊，因為咧我啲觀眾咧有啲唔係做呢行，唔係金融啊等等各方面嘅，唔係銀行啊等等呢啲，我亦都係對呢方面冇認識，咁所以我都係深入淺出少少啦，即係 ABC 少少。咁啊，100蚊入嚟，咁啊政府一個 reserve ratio 就係25%，咁佢可以借75蚊出去啦。咁到底係咪銀行收100蚊存款就只可以借75蚊？又唔係喎，因為咧one party 嘅 income 咧就 create income for another party 呢個定律係咩意思咧？嗱，你 A customer 存咗100蚊入嚟，咁咧100蚊扣起25蚊，政府規定唔準借出去咧，你就借咗75蚊咧俾 B customer。咁 B customer 咧其實咪又係借咗錢係喺個銀行嗰度。就算你話佢使咗佢，佢使咗佢俾 C 咪又係擺翻銀行度，所以咧根據一個咁樣一路遞減75% 落去咧，形成一個我哋叫做 infinity 咁樣去擺落去咧，其實最終咧佢個 multiplier 咧，銀行最盡係借到400蚊嘅。咁頭先嗰條數我唔喺度講咧，嗰個係嗰啲 APGP 嗰啲數學嚟嘅，係啦，銀行咧收100蚊存款，如果要擺翻25% reserve ratio 咧，由於透過一連串嘅循環關係，諸如此類推落去嘅時候咧，佢最終係借咗400蚊出去嘅。咁呢個就係咧銀行嗰個體系嗰個 money multiplier 嗰種嘅 effect 嚟嘅咁樣。reserve ratio 咧25% 咧，最盡100蚊咧變咗借咗400蚊出去。reserve ratio 20% 咧，最盡100蚊咧借咗500蚊出去啦，咁樣啦。即係因為每個人再擺翻落去銀行再借翻出去，我講緊成個銀行體系啦。唔係講緊單一銀行啦，即係咁樣嘅玩法嘅。嗱，單一嘅銀行佢亦都係類似係咁啦，因為有唔市場係有唔同銀行唔同嘅人咁樣存款咁樣啦。咁佢借錢，佢首先有 deposit，咁佢又有 equity 啦，再加上其實佢會發行一啲我哋叫做 AT1 啊，即係 additional tier 1嘅債券嚇。頭先我解釋咗啦，咁啊佢係高息啲啦。咁啲人咧就買銀行嘅債券，作為投資者啊，有錢你啲遊走你唔擺落 deposit，你想收翻高啲息又想穩陣，因為銀行發行嘅，咁通常咧啲人就會買咗呢種叫做 AT1 啦嚇，或者啲大基金啊，佢會因為佢啲 portfolio 佢要分配噶嘛，唔係全部100% 擺落去高風險噶嘛，即係有啲係會有分 portfolio， 所以銀行咧亦都因為咁樣咧，佢個 balance sheet 咧就會大啲。所以佢就會借得多啲嘅錢啦，咁啊如呢個圖咁樣，個圖啊簡單啊，講解又要複雜啲嘅，咁我盡量淺出啦，即係深入淺出啦，深入啊唔講得啦，淺出啦，起碼大家明咩事啦。咁呢個 AT1 咧就相當受歡迎，尤其是金融海嘯之後啊。咁點解咧？因為咧佢叫做咧，其實咧佢係 CoCo Bond 嘅一種 CoCo Bond 即係 convertible， 應該係 contingency convertible bond。頭先 CB 講過啦，可換股債券，佢呢個咧係一個特定嘅 convertible 嘅，喺某一啲特定嘅情況，
其實佢轉出嚟咧係一個 absorb 風險嘅一個機制嚟嘅，即係喺特定嘅情況咧，佢就可以 convert 咗股票嚟到提供銀行嘅流動性嘅。嗱，呢度就講咗啲 AT1 啦，唔再重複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 CoCo Bond 啦。好啦，咁啊基本原理大家明啦，基本就呢度嗱。首先我就氹氣啲講，依家呢個唔係一個投資建議嚟㗎。我唔會做一個投資建議，你要揾翻啲專業嘅人咧就傾個投資建議。呢個係經濟 ABC 嚟嘅啫。講翻銀行體系點解我覺得即係嗰個危機會出現，點解咁緊張咧？大家因為咧嗱，你依家呢度都睇到啦，原來咧銀行有一大部分咧，佢嗰個 balance sheet 入邊咧係由呢個 CoCo Bond 或者係叫做 AT1 咧係形成，佢可以借到咁多錢出去嘅。咁嗱，瑞士信貸嘅個別事件、SVB 等等呢啲，佢令到佢嘅 AT1 咧其實咧變咗廢紙喎。嗱，傳統地大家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比較穩陣又有息收高少少息收嘅工具嚟㗎嘛。嗱，一般咧啲投資者都會覺得 AT1 咧銀行 issue 咧就穩陣嘅，佢都會擺 portfolio 擺一部分錢擺落去，有啲嘢擺一大部分落去添，因為有個相對高嘅息收，又係銀行又穩穩陣陣咁啦。有時又唔想話承擔咁多風險啦。但係依家唔係喎，依家市場嘅信心危機咯，因為大家覺得喂，原來瑞士信貸咁大喎，依家唔係一間中小銀行，依家咁大嘅銀行發行嘅 AT1 CoCo Bond 個債券都會變成咁樣，咁就大家就覺得咧，銀行咧其實咧再咁樣發行咧，佢一係就提供更高嘅息，一係咧因為風險大啦嘛，係咪先？一係咧就係插到唔到咁多資，咁啊即係個 balance sheet 會影響，咁成行出現嘅。咁息高啲咧，咁啊借錢俾個窿，咪息又高啲咯。咁其實就等於客觀做到一個加息嘅效果。但係呢件事咧咪循環嘅。之前頭先咪講 SVB 就係因為聯儲個加息啊嘛，導致佢本身揸住嘅債券係一個佢自己嘅一個資產之一下跌啊嘛，債券資產下跌咪令至佢個 reserve ratio 可能又唔夠咯。如果佢借盡嘅時候，咁佢咪又要再發債，咁發債又要高啲息，咁個市場又變咗加息喎，加息跟住其實咪一個惡性循環咯。咁借錢出去又會好高息㗎咯。咁所以咧呢件事咧係非同小可，因為市場信心嘅危機會令到 CoCo Bond 咧唔係好啊，同埋令到佢加息㗎。所以咧我覺得呢件事唔係單一㗎，因為咧其他銀行咧都會受到影響，亦都唔係話淨係同相關嘅銀行有交易，直接間接嘅，而係頭先講嘅嗰種市場嘅 structure。所以咧政府咧就要群起而出啦，大家一齊咧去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啦。咁而且仲要係 CoCo Bond 咧，你睇下由金融海嘯之後咧，其實越嚟越多人係用呢個 CoCo Bond 呢件事，或者我哋叫做additional tier one 嘅 bond 咧，即係嗰啲銀行咧會用呢個嘢嚟提供嗰個擴大個 balance sheet 嘅。咁呢件事咧，瑞士信貸個別咧都會嚟緊，都會傳咧會炒9000人嘅，嗰好多獵頭收到佢嘅信。其實瑞士信貸之前咧已經係有另外一間，即係另外一啲大 bank 咧，即係好似 JP 啊、摩通啊呢啲等等，都係裁員斷千計、斷萬計咁裁。加上咧本身係另外一個板塊嘅 Big Tech 咧，之前我拍過一個大裁員潮嘅片咧，講啲 Big Tech 裁員啦。依家最近咧有第二輪啦，Facebook 第二輪啦，裁員萬幾人之後咧，依家又再裁1萬啊，又 cut 咗5000個嗰啲職位啊咁樣。另外一邊廂咧Amazon 咧又第二輪又想裁多9000啊。其實未來都堪虞啊，呢個情況都頭痛啊。其實係啊，咁想講今日咧，我講嘅唔係投資建議啦，大家揾翻相關嘅投資專業嘅人咧去問翻相關嘅產品等等，亦都唔係產品推廣，純粹係經濟 ABC 啫。咁我今日嘅內容係咁多，歡迎大家咧更正我或者係指正我，或者係你有嘅睇法咧喺個 comment 度留言。多謝大家嘅收看，好，拜拜。